大家好，我係蔡師傅。畫完咧熱水爐同埋花灑位之後咧，咁我哋咧就要開始畫最低嗰一行啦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咧就要喺條墨線咧，咁可以度一度咧，你而家呢度個龍頭鐘係幾多嘅？咁啊，你可以用平水尺咧，就對正呢度個鐘咧，就畫條線落去啦。又或者好似我咁樣咧，就攞拉尺咧，咁啊，我一度個數大概係幾多啦？正身睇完咧就325啦。咁我哋呢度咧就喺下邊條墨線咧，同最低嗰條喉差唔多高度咧，就攞翻啦325。然之後咧就要再攞個100。咁啊，呢個咧係一個馬位啦。咁畫完之後咧，你有兩種方法啦。一個咧你可以用平水尺咁啊打橫啦，就間過去攞個高度啦。咁啊一係咧就攞墨線攞落去啦嚇，兩種方法都可以嘅。咁你由凍水呢度開始攞啦嚇，咁啊要攞個200嘅。咁因為100咧就係個馬位啦。咁然之後咧再攞個100咧就係個閘掣啦。咁啊呢度咧你中意咧亦都可以用平水尺啦，馬位嗰度咧一樣啦，標記翻圓圈，提醒自己要轉窿。到最後啦就係咧差唔多係個水標位嗰條魚骨位啦。咁我哋咧就可以用呢度咧咁花灑個鐘位咧，咁呢度個馬位開始派出去啦。呢度派出去600咧就係個水標嘅嗰條魚骨鐘位啦。完個水標魚骨鐘位之後，我哋咧就要攞翻個高度啦。咁啊，首先咧就420啦，就係個鐘位啦，就大概差唔多攞上100多啲咧。咁攞完高度之後咧，咁我哋咧一樣啦，可以間翻平水啦，翻成個馬位同埋個鐘嘅高度。標記完之後咧，咁記得畫翻圓圈咧，提示自己要轉窿啦。所有咧馬位同配件位咧都標記晒出嚟噶啦。咁下集就再繼續，拜拜。